咁今日咧就係 subject removal 啊，係我後面呢個 townhouse 4000尺巨無霸嘅聯排屋，咁就 subject removal，咁就 OK 咗啦，接受咗啦。我哋賣個過程裡面咧都賣咗成3個月㗎啦，嚇咁咧其實業主咧都有2次咧都問我需唔需要減價咧？因為當其時咧就未有 offer 啊嘛，咁 Maureen 咧都同業主講1毫子都唔減嚇。都係堅持係叫同一個價錢，因為 Maureen 對呢間屋好有信心嚇，我覺得咧呢一間屋咧係可以值得賣到咁嘅價錢嘅，咁所以咧好開心啦，業主亦都好有信任啦，對於我，咁咧就大家咧都係堅持嚇。擺一個價錢，咁咧其實咧呢一間屋咧嗰個估價咧係169.4萬嘅，咁 Maureen 咧係賣咗178萬嘅，咁咧就高過估價咧係89000幾嘅，咁 Maureen 好開心，客人都好開心啦，因為喺咁嘅 market 裏面咧，大部分屋咧而家賣嘅情況都係比嗰個估價係低嘅。咁所以 Maureen 可以賣到高個估價成9萬蚊咧，即係 exceptional 嘅，自己都即係要讚下自己啊！點解我唔用咁嘅價錢咧去買一間 duplex 有地，要去買你呢一個嘅巨無霸 townhouse 咧？其實咧，每一間屋咧都有佢喜歡嘅人嘅嚇，每個人中意嘅嘢都唔同。但係咧 Maureen 就覺得咧 duplex 係好嘅，因為你有地嚇，即係如果你係 looking for investment 啊，第日啊，即係都希望可以即係保值翻啦嚇。咁 duplex 都係好嘅，但係你唔好唔記得咧 duplex 咧，你望出嚟咧，永遠都係望住你鄰居嘅嚇，即係每一日你開住個窗嘅時候咧，都係同鄰居 say hello 嘅。但係咧，你睇下我依間屋嘅後面，淨係依個 backyard， 哇！如果你有狗狗或者係有小朋友咧，呢一個 backyard 咧係根本就係你生活嘅 quality 嚟嘅。你個幸福感係爆棚嘅，咁所以咧，究竟你係 looking for 有地保值啊，定係 looking for 你嘅 quality of life 咧？咁就好視乎每個人嘅要求就唔同啦。好啦，好開心啊！咁咧就 Maureen 咧就最近咧有另外一個盤上咗啦，就係喺 Port Coquitlam 嘅，又係一間獨立屋，攞晒獎嘅獨立屋啊，攞咗 Georgie Awards 嘅。咁咧，如果你亦都係有朋友或者自己係揾緊 Port Coquitlam 嘅獨立屋咧，可以同我聯絡，咁我亦都可以咧係俾啲資料你睇嘅。好啦，講到呢度，下次再傾啦，拜拜。